我哋喺福田口岸搭10號線去到江夏北，喺江夏北轉14號線去到大運，再轉16號線去到龍城公園，唔使1個鐘就到啦。喺 H L 行幾分鐘就到我哋今晚嘅酒店，酒店有專屬嘅電梯。4樓係大堂，4樓同5樓都係房間。大堂幾光猛，仲有機械人，可以方便夜晚叫外賣。仲有少少嘅餐廳，相信係早餐嘅位置。而房間走廊都好乾淨闊落同埋光猛。呢度嘅房間係圍住中間庭園，好似4合院咁。而我哋今次就住4樓，一齊睇一間房啦。首先呢，就見到個空氣清新機，之後就會有梳化啦，亦都有張雙人床，會有部大電視同埋 mini bar。但係留意返呢度係冇雪櫃嘅。我哋呢間房呢，仲有個露台，但露台望出去其實就係個空中庭園，私隱度麻麻，所以我哋都冇乜出去。呢度就有衣櫃同埋拖鞋，但係就冇浴袍。有個幾大嘅企缸。唔知係咪近大運天地呢？酒店都提供咗一啲應援品。由酒店行過嚟大運天地大概10分鐘。大運天地係位於龍崗區，係集合咗公園啦、購物、飲食同娛樂嘅商場。呢度有人工湖，亦都有草地，仲可以見到動物添。呢度嘅餐廳分佈晒成個地圖啊！因為有演唱會，接近晚飯時間，好多餐廳都超級多人，所以我哋就食咗味千拉麵就算啦。除咗味千拉麵，我哋仲食咗呢間，俾佢呢個梳芙梨吸引咗。呢個水果茶唔太甜，都幾好飲。呢個 green tea latte 都唔錯。我哋發現演唱會期間呢，間間餐廳都播住黎明啲歌。而第2日呢，我哋就去咗呢間餐廳度食韓國菜。呢個豆腐泡菜鍋好好味啊！呢個芝士炒辣雞，店員會喺你面前度炒芝士。呢度係半開放嘅餐廳，出邊就係人工湖，環境都幾唔錯。因為隔籬就係演唱會場地，所以呢個商場都有唔少演唱會嘅應援可以影，但係就建議早少少或者第2日先影。因為越近演唱會呢，就越嚟越多人啊。無論要幾多分身，也要你幸福一生。這願望太過重，然而是必須發生。幸福不會是。今日你喺度做咩啊？去演唱會。咁緊張啊？好緊張。咁你呢？可以去食嘢啦！你嚟呢度做咩啊？食嘢啦！陪爸爸嚟睇演唱會，陪爸爸嚟看演唱會。冇佢，你唔會今日喺深圳大運天地呢度。我今日喺度先嚟到。好，一陣交俾場內嘅爸爸啦。好啦。抬頭發現隕石，我可飛身，防止它向着你飛近。感覺不到夜未好，遙遠過去的令我心煩躁。和你隔東與西，兩顆心中有默契，無用說來收的一切，已一覽無遺。人合上眼，亦有不歸。和脈搏在前程達意，熱烈也真摯，但願撩動你這肌膚緊貼的同時，無論要幾多分身，也要你幸福一生。這樣望下
太過重，然而是必須發生。是有天一切完全忘記，即使不再見面，仍會一生一世也想你。證明了我深知，情像是怒海翻波，不是漣漪。每晚我都跟你夢中輕絲軟，言無盡，將不會停止。我沒法隱瞞，我被放開，但我卻繼續愛你，但你總不再理睬。隨你的愛永遠我一點，就算有天陌生的世界，你會感覺到我就在你身邊，無論有多遠。I love you， 你會否聽見我？你會否跟着我？渺渺得多遙遠中看 I love you， 你不敢信什麼？如今我只信你，見你一面也好，換我念過。Sayonara，而為何心中總有情意在？你在我心頭像永遠沒變改，是我的寶貝親愛。開心，保重，多保重，拜拜 ，take care，拜拜，保重身體，無法全延年，保重身體，天氣開始有明顯的變化。OK， 各位朋友，上面朋友，多謝晒 ，take care， 保重。睇完演唱會，我哋就去酒店附近食木屋燒烤。我哋覺得大運天地好多嘢食，好好行，而且又近演唱會場地。而今次嘅華軒旅酒店，我哋都覺得幾方便，下次嚟睇演唱會都不妨試下住呢間啦。